郭富城嗰隻啊，知道。喂啊！阿拉走啦，等下希知啊！誰啊？我哋換下希知啊！哇！我見到我隻手，我都見到，有片，有拍低。啲嘢偷到三邊個嚟㗎？你嗰邊啊！大家啲開火幫你做好啲嚇，就係幾球啦。做6啊，阿標啊，好嘛？4分鐘，6啊要換埋阿標，佢轉頭你要轉，得而家站上都要分。我要籃板！哇！你害死佢啊！佢望唔到啊！好波，去到！去啊，自己去啊！係啊，係嘛？啦，射啊！唔係佢哋話咩嘢做啊？要黃啊！係啊，佢跟住猜球，唔使㗎，佢唔使㗎。標同哥都空嘅㗎，一個人係唞起佢。好波，守好，都波。跑得啦，阿甩。你都衰。好波。睇冇。小跑車，你包埋晒7分，我點算啊？俾佢跑啦，小跑車。Jackie 都可以嘅，但係佢唔波嚟嘅。我俾手工佢跑人哋嘅。冇得佢啊！4粒㗎。定下佢咯。大把空位啊，全部啲波得㗎。阿標，後球，你最後嗰個，你冇力。交俾阿甩做主攻手咧，B。阿希啊，唔使OK，阿 King Sir ready 啊 ，ready。叉出去！阿希啊，你走阿龍啊！邊個走阿龍？喂，你唔好打籃球啦！喂，睇住啊 ，Kingston。阿希啊，你對阿龍啊，唔使咁排啊你。即係見到得啦。佢個注意力集中係一定需要分數。你陣間去偷10粒，好撚講㗎大佬。會偷㗎。
幾時啦？幾時啦？而家？喂，快啲啊！快啲啦！炒一個，入一炒一咪兩球兩分咯，兩球兩分，一球罰球。你係咪有坐喺度咩？坐喺度咩？但係佢哋本身有人會咁我出去打會低㗎，招出到。係啊，你攞我哋睇零度啊，一度就得㗎啦。可以兼能力啊！打佢有能力，點會俾人轉咗入去㗎？四啊！插出去，插出去！唔識喎，好唔好？美麗新香港一個。佢唔係係啊，唔係新香港。3號嘅美麗新香港。跟住呢個唔知咩 Jackie 啊 Jackie 啊，唔係唔知咩 Jackie。打乜嘢？你話俾佢知啊！好咗。邊個嚟香港啊？哎呀！一步得啦。我都係 cut 咗。係嘛？係啊，先開呢。太長啦。你哋去先。走。走步喎。拖腳啊，拖腳啊。唔準拗。拖腳啊，拖腳啊。後腳拖腳。4個前天
知係邊個做嘢啊？司徒星大運上咗一下。今次係舒服啊！舒服啊！好舒服嘅啊！跳嘢。真係好壓力。攰啊！而家想瞓覺啦。小弟同我煲嗰個火，俾人掟後嘅。係啊，佢一拍仲正啊！你行邊個？分手啦！邊邊啊？左邊啊？超喎！文超，集中。喂！跑！冇味啊！太遠啦，太多波啊！好運啊！咁樣。好，去得。哇！佢又打埋，係咪咁急啊？係。底線，我哋底線啊！爽！邊度啊？個波係邊都未知。緊要。我加呢邊啊！加呢邊。加呢邊。後面有咩事啊？佢過入咗一球啊嘛。阿華嗰頭喎，係啊，咪13比9，加4啦，呢邊先係我哋呢邊。OK，繼續，後得。睇住佢咯。我飛出咗都係。舉埋，舉手得啦，走啦，其他，走啦，向前啦，阿超向前，我哋有 Felix 啊，上嘛，收手啊，零度，好啦，唔關事嗰啲，我哋要白色開波。阿招唔好停，你個快攻你唔好停，你繼續向前，一路向前一路過。拉翻啲一個左右。係追你，繼續阿招繼續追。阿招，佢個擋到，你追佢個尾，跟住先去翻去前面啊嘛。佢幫咗你一下，你要自己嗌翻攞翻嗰個人。如果唔係，你又追佢尾，佢又戇鳩鳩咁樣。底
唔好走埋去擋，繼續繼續。隻腳。麻痹雞。睇睇先。扶咗佢出嚟，扶咗佢出嚟。係咯。揾張凳，揾張凳俾佢坐，然後連揾張凳抬佢出嚟。呢個不過有啲重，有啲重。人哋。軍醫，即刻起身，飲進度嘅。攞咗啊！我冇嘢做。麻痹雞啫。繼續。咁你入翻啲啦，唔好阻住我打波。麻痹雞就。麻痹雞啊！唔好阻住我球賽嘅節奏啊！呢度，下啦。冇咁麻煩你先。轉身打埋。好打，俾啲壓力啦，唔好縮嚟縮去先得。大規。你知佢隻手停中啊，係嘛？沒事了吧？停㗎，停唔到啊！你去走個3都好痛啊！係啊，我想打㗎，因為我合法。OK 啊，但係個差距要再快少少。唔換啦！下個禮拜一繼續啊！記得，真係唔記得。